住佢啊！唔好行喺人哋面前過嚟呢度，行快啲，減5分，80。你嗌啊嘛！行啦！咩啊？聽唔到？唔使住啦。好啊好啊，阿炮你跟熱啲啦，想加你分都加唔到啦，因為手冇捉到。跟我講嘢減5分，80。唔做乖仔，75。做乖仔先同我講嘢。我而家唔係做乖仔啦，我要做乖仔。76。行快啲，跟住平姨。行得慢，75。76。叫咩平？4分3即係4:3。佢得4同3㗎，咩叫4分3？即係4同3之間，定係1中間啊？未必係本地人。咁涼嘅呢度嚟啊！突然間咁涼。我踎喺度。係嘛？快啲先有分啊！87，幾多個站啊？第一陣嚇？聽唔到，幾多個站？你揾緊啦，炮位，85，走咗去。係56，佢寫住56卡或者67卡，速度最快，呢度好似係。係咪就係呢度啊？